線風筒 Max Powersonic 體積唔算大，手柄藏有4900mAh 電池，所以手柄部分比一般風筒長。而手柄底部設有充電位，除咗可以放上充電座充電，亦都可以直接將電源線插入手柄底部充電。而將風筒放上底座之後，既可以充電，亦都可以同時使用，唔使拎住，適合長頭髮用家同埋寵物使用。喺風筒後方有 LED 顯示電量狀態，如果4盞 LED 同時着晒，就代表100% 充滿電啦。Max Powersonic 無線風筒提供冷暖3段風速，撳住個掣大約2秒鐘就可以開機，之後再撳掣就可以調校風速。風量方面亦都相當唔錯，而且溫度適中，因為 Max Powersonic 具有呢個恒溫功能，保持溫度喺57度至到70度，就算直接吹向皮膚都唔怕吹傷。Max Powersonic 無線風筒當充滿電之後，可以連續使用176分鐘冷風模式，而喺暖風模式之下就可以連續使用26分鐘，隨機